大家好，我係士多貓 Joyce。我 Alan 啊，今日咧同大家嚟食一間牛肉麵，係超出名嘅，係出名到咧連木村拓咗嚟台灣都特登要嚟呢一間食嘅牛肉麵，就係咧天東86牛肉麵，係天母店。究竟有幾好食？好食到連木村都要嚟食咧咁樣。呢間牛肉麵店咧，佢唔喺遊客區嘅，其實佢係喺天母嘅。呢個地方咧係遊客絕對唔會嚟嘅，佢係一個咧係天龍人聚居嘅地方。天龍人即係台灣好有錢嘅人，就專係住喺呢個地方嘅。咁同埋呢個地方咧係冇捷運，知唔知點解冇捷運？天龍人唔想要捷運，帶埋啲閒雜人等入嚟。係啊，我之前咧 search 咗點解呢個咁貴嘅區域冇捷運咧，我揾到啲嘢咧好搞笑嘅，我讀俾大家聽下。都住天母了，還有心思人擠人搭捷運？天母就是自成一格，你看沒捷運，百貨餐廳還是開得下去就知道了。係啊，淨係天母呢度咧都有2-3間百貨公司，係好誇張嘅。你咧同台灣人傾偈咧，如果你遇到係住喺天母嘅人咧，佢講自己係天母咧，你會 feel 到佢有個優越感㗎。我之前有同人哋傾一啲合作啦，跟住咧佢傾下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我講我住天母㗎咁樣，跟住我心諗嚇，我哋傾合作同你住天母有咩關係？可能佢嘅意思就係、我住天母，我都有錢，你唔好擔心啦。放心啦，即係例如喺香港，我住淺水灣，我住跑馬地嘅，或者渣甸山嘅，你就知道佢係猛料係嘛？咁嘅意思。跟住另一次咧，就係我同一個香港人傾偈啦，咁我見佢個地址係北投區啦，我就問佢：咦，點解你揀北投落腳嘅？跟住佢就話：我住天母咧，係因為點。即係佢要 emphasize 自己嗰度唔係北投，係天母。即係其實搬咗嚟台灣嘅香港人咧，都會有呢種住天母嘅優越感啊。跟住之後，我仲識一個人，佢咧係住喺天母嘅邊嘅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：我呢度唔係天母嚟㗎，我北投嚟㗎咋，唔好認係天母啊，我邊嚟㗎咋。驚俾人話。究竟個分界係點樣？係咪有個好明確嘅分界？因為天母其實唔係一個行政區嚟㗎嘛，所以我都唔知嗰條界線喺邊度。大家如果知道嘅話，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咁台灣其實有幾個區咧，都係即係天龍人住嘅區域啦。咁咧就有天母啦，有大直啦，有信義區同埋大安區。咁咧我唔知邊一區咧先係天龍人中嘅天龍人。喺台灣人眼中咧，究竟邊一區先係你覺得最高尚嘅區域咧？台灣人留言啊，4個排隊嚇，我都想知你哋嘅睇法。咁如果你有錢可以住4區任何一區嘅話咧，你會想住邊區？當然我哋係冇錢住啦，任何一區我哋都住唔起。最吸引我啊，可能係靠近象山嘅信義區咯。我都係喎，我心入邊嘅排隊啦，對我嚟講啊，就係信義區係最高嘅，跟住就可能係天母啦，跟住大直，然之後先係大安區。嗱，唔知我嘅答案啱唔啱啊？我哋個人觀感嚟嘅啫。台灣人可以留言分享你嘅睇法。咁我如果俾我揀咧，我都係覺得我係想住信義近象山嗰邊嘅區域嘅。因為比較寧靜啲，但係又有個商圈喺隔離咯。係啊，嗰邊咧你一睇嗰啲樓咧，就知道係好貴嘅樓，同埋好 proper 嘅。所以我哋就係講我哋想住信義區象山嗰邊。好，有夢最美。今晚發夢就可以住入去㗎啦。係，我哋就係要嚟呢一間啦，天東86牛肉麵。有好多名人嚟過㗎，唔單止咧木村嚟過㗎，有呢個大家都識嘅應該，香港人都知啊，做 man 啦，三元啦、專責啦都嚟過。現代人嘅生活咧，無時無刻都要透過網絡工作，同其他人聯絡或者網購等等啦。所以你嘅手機同電腦等等嘅裝置咧嘅保安就變得越嚟越重要啦。咁 Surfshark 嘅 VPN 咧就可以幫你加密上網嘅資料，防止黑客咧偷睇你嘅登入帳號、密碼同埋個人資料，可以避免你嘅資料外泄，蒙受金錢上嘅損失。Surfshark 嘅 Antivirus 咧可以保護你嘅裝置免受病毒、惡意軟體、勒索軟體同埋間諜軟體嘅侵害。而且佢 Keyword 嘅附帶功能 AdBlocker 咧可以幫你阻擋廣告、追蹤器同埋 Cookies 嘅同意彈出視窗，咁你就可以安安全全、舒舒服服、無痛咁上網啦。唔止咁樣嘅，你仲可以用 VPN 嚟轉地區嘅伺服器，解鎖地區嘅限制。無論你去到邊度咧，都可以繼續去煲劇、打機同埋工作啦。Surfshark 咧，佢係一個帳號可以俾無限嘅 device 去使用嘅。我哋全屋嘅所有手機啦、電腦啦、iPad 啦，全部都裝晒 Surfshark 嘅 VPN， 係一個價錢就 OK 嘅，真係非常之抵用。咁而家用我哋嘅專屬優惠連結 surfshark.com/士多貓 TV 或者優惠碼士多貓 TV 就會額外送你4個月嘅使用期限。咁快啲撳 info box 入邊嗰條 link， 一齊去體驗更加自由安全嘅網絡世界。
呢間牛肉麵店咧係曾經入過台灣小吃500盤嘅，即係本身佢都好出色嘅。咁木村拓哉點解會嚟呢度咧？就係有個本地人帶佢嚟嘅。咁木村嘅 comment 咧就係果然本地人上嚟嘅餐廳就係好食，即係呢間係一間真係 local 人會嚟嘅餐廳咯，就唔係遊客店嚟嘅。咁我碗牛肉麵嚟咗啦。咁佢呢度咧有兩種牛肉麵，有麻辣同埋一般嘅牛肉麵。咁佢嘅麵條有2種嘅，有幼麵同埋粗麵㗎。咁我就揀咗幼麵，阿 Joy 就揀咗粗麵。試下先啊，先飲下個湯底先。麻辣湯底，木村都有食呢個，幾好飲喎！有啲花椒麻油味，同埋佢咧好順口喎，食落去唔會辣，唔會暢口咯，幾好。好飲呢個湯。先落下牛肚先，好薄。我第一次見到切到咁薄嘅牛肚。佢係薄到透光嘅。係啊係啊。個熟到啱啱好，好爽口，好味。跟住睇埋牛肉先，佢呢個牛肉咧係牛展肉嚟，就咁夾都知腍。試下先啦，完全唔使用力，入口即化，好食。係我食過其中一間算係好食嘅牛肉麵。我哋嗰碗應該係一樣嘅，只不過我係唔辣同埋我嗌咗粗麵咯。試下先。佢個麵咧好有嚼勁嘅，同埋咧係好似吸滿咗啲湯汁咁，係連個麵都好有味咯。我覺得咧幼麵好食過粗麵，嗰啲麵與麵之間咧可以滑咗啲汁，但係粗麵個口感就Q 啲。但係幼麵如果你中意配汁嘅話，幼麵就正啲。嗰啲幾多嚿牛肉喎？起碼有成4-5嚿。我頭先以為我食到最後1嚿啦，點知原來個碗仲有3嚿啊！所以個價錢其實都算幾平嘅，你一碗280蚊啫喎，咁多嚿牛肉喎。我呢碗就310蚊，因為麻辣，我覺得都係算係正常牛肉麵嘅價錢咯，就唔會因為話佢攞咗獎木村嚟就加咗價咁樣。同埋佢唔敷紅嘅喎，係厚切嚟嘅。係啊，抵食呢間，好食。我哋食完啦，2個人總共食咗870蚊。咁2碗牛肉麵啦，跟住嗌咗2支嘢飲啦，跟住1碟菜，再加一個紅油抄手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整體嚟講係好食嘅，即係一碗好味嘅牛肉麵咯。係啊，係一個好食嘅地道牛肉麵。係，如果你係中意食麻辣嘅，呢間係值得食嘅。不過咧，你可以唔使特登嚟到咁遠食嘅。其實佢係另外有2間分店，一間喺士林，一間喺信義區嘅。咁都係喺捷運站附近嘅啫，咁就唔使特登嚟呢一間。我相信個味道係差唔多，但我冇去過嗰2間啊。我相信係差唔多啊，唔使特登山長水遠嚟到呢一間食咯。但係又唔係我食過最好食嘅牛肉麵咯，因為我自己個人係比較中意食紅燒牛肉麵多啲嘅。但係你話講麻辣牛肉麵係真係幾好食嘅。咁你最中意食嘅牛肉麵喺邊間咧？屋企附近嗰間。我都係。睇下呢一區咧，真係有錢人嘅區域嚟㗎，好多唔同國家嘅嘢食㗎啦。對面有間墨西哥餐廳，隔離有印度餐廳。咁你有冇覺得呢度嘅人好唔同啊？老實講係真係有嘅，我覺得係大家係比較斯文同埋有教養自律一啲。嗱，譬如呢度頭先咁咧，啲機車係泊喺行人路上面嘅。咁如果咧喺淡水嘅話咧，啲機車係一定鏟上嚟嘅。咁但係頭先我見到咧，嗰個人係推架機車入嚟泊車嘅，係真係有啲唔同嘅。我呢度有間地產喎，俾大家睇下啲樓有幾咁誇張先嚇。永慶地產別墅9800萬，隔離一樓就3000幾萬。嗱，我先睇嗰啲樓盤啦，睇下啲地產啦，最貴嗰間屋係1200幾萬，1億2千幾萬係1億2千幾萬啦台幣，即係咧係3000幾萬港幣，係130平。係啊，比較平嗰啲咧都要挨近2000萬，但係冇 lift 嘅公寓嚟嘅，同埋冇車位嘅。係啊，所以呢度咧就係一個咁貴嘅區域咯。我想講咧，住天母係真係唔同嘅，連巴士司機都唔同。頭先我哋喺度等緊過馬路咧，巴士轉彎咧係會停低先再開嘅，即使係冇人過緊馬路都係咁做嘅。其實係有指引係
巴士轉彎要停低望清楚先再開嘅。但係咧就喺有啲區域咧，啲司機就冇遵守，某啲區域就先遵守咯。係啊，點解嚟到呢個區域啲司機就會遵守規矩呢？係咪即係巴士公司就有指引佢嚟到呢度就咁做呢？點解喺唔同區域有唔同嘅駕駛態度？我想問。其實呢個態度係正確嘅，應該推到去全台灣都跟咯。係咯，係嗱，我估計啦，係咪因為呢度嘅人會投訴呢？咁我唔知喎。而我哋呢啲即係窮鄉僻壤嘅人就比較衣斯高榮啦。嗱，如果係咁嘅話呢，我哋呢啲住即係鄉下淡水人啦，就應該投訴咯，應該要推廣到全部人都咁樣做先安全噶嘛。因為真係發生好多單係巴士撞到人嘅新聞啦，真係唔應該再係咁樣咯。係啊，係唔應該喺唔同地區有唔同嘅駕駛態度咯，係應該全部都咁做咯。咁我哋今日嘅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話咧記得留言、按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